魔警呢套戲啦，其實幾環繞講一樣即係人性嗰個黑暗面，或者 dark side， 係啊，你點睇呢一樣嘢㗎？我覺得每人，尤其是男人都有個 dark side 嘅。係咩？女人冇嘅咩？女人都會有嘅，女人都會有嘅，但係男人肯定有嘅。即係每一個男人都肯定有個 dark side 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唔會有咁多槍殺事件啊，唔會有咁多打仗啊，唔會有咁多嘢。我都話，如果女人可以做總統，全世界嘅總統都唔會打仗嘅，因為女人可以生仔㗎嘛。佢哋明白一個生命係有幾重要嘅，同埋有幾難佢先至可以生到一個生命出嚟㗎嘛。咁所以男人係永遠都唔會明白呢樣嘢，因為你自己親生唔到出嚟。你好似好明白添。我了解咗好耐嘅呢啲嘢，因為我成日覺得好奇怪，點解我成日都好 attracted to 一啲好黑暗嘅嘢？我見你我就覺得你都好中意呢樣嘢。我個外表唔係呢樣嘢，但係我個腦入邊係成日會即係唔係話諗偏呢啲嘢，但係好想研究呢啲嘢嘅，唔知點解。即係 from 我10幾歲嗰陣時睇 Stanley Kubrick 嗰個《發條橙》，咁我係開始啦，就開始覺得原來電影可以咁樣嘅。咁跟住就開始睇，即係不停睇呢啲咁嘅戲嘅。咁 so far 變咗個習慣嘅，亦都係一個即係我自己嘅電影嘅興趣，就中意呢一類型嘅嘢。咁頭先你話你成日腦裏邊諗嗰單晒，你諗啲咩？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？我係唔係好正常嘅諗嘢嘅？即係你睇四大天王啦，你應該知道其實我諗嘅嘢唔係好商業，亦都唔係好正常人諗嘅嘢。即係亦都一定會有一種 subversiveness 喺度，亦都會有少少 anger。呢個 anger 我諗係因為即係呢種不滿，可能係因為我喺美國，即係一個唐人喺美國長大嗰種即係試過俾人歧視啊呢樣嘢，即係個世界原來唔係公平嘅，原來嗰邊咧可能係白人嘅世界，嚟到呢度咧又唔同咗，即係好多呢啲嘢會令到我可以開始諗人性嘅嘢，點解人會咁複雜咧？拍呢套戲即係又要好多時間去準備啊！相信你無論即係喺幕前幕後翻到屋企，你都要投入呢個角色啊！我聽到如果我係阿 Lisa 咧，我直反面即係離婚啊！哇，啱啱陀住個 B， 你肯定翻到屋企黑面啊，嗰啲又唔出聲啊，嗰啲咧係應該令到家庭好不和㗎喎。嗱，如果係正常唔係做緊嘢嘅時候，我係咁啦，佢一定會合作嘅。但係佢知道我係拍緊戲㗎嘛，佢係知道即係你要代入一個角色嘅時候，你都要唔多唔少都會有呢啲咁嘅影響嘅。咁所以佢嗰段時間冇乜點樣出聲嘅，佢真係知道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我真係嫁咗俾個真係好啱嘅人，因為佢完全冇搞到我覺得係唔舒服嘅。咁所以我唔係話之後去咗旅行嘅時候，我同佢講對唔住，佢話傻啦，唔使講啦，我明㗎啦。咁呢樣嘢哇，令到我覺得哇，你真係正啊！係啊，大家都覺得好正啊！係啊，嗰個南非之旅幫唔幫到你去？幫到嘅，因為你去到嗰度就係一個好大自然嘅、好 pure 嘅地方嘅。咁我其實好多年前已經發現咗呢樣嘢喺嗰邊嘅。所以你嗰次結婚都係嗰度，我哋年年都去，起碼去一次嘅。咁每次去嗰度咧就覺得好舒服㗎。但係嗰度都好多魔警㗎喎，亦都有，但係你去到我哋平時去親嗰啲地方咧，就係一個好大自然，即係有山有河有乜嘢都有嘅嗰度。咁就開始2-3日後咧，就開始洗走咗嗰個狀態㗎啦。但係如果我留咗喺香港咧，可能未必咁快嘅。係啊，即係總之即係離開呢個環境就轉。即係 reset 個腦，即係等於你個遊戲機，即係你個 Xbox reset restart，咁就得㗎啦。